4個因果定律網絡文章。學佛之後，首先要戒掉生氣嘅脾氣，因為脾氣一到，就好似火燒功德林咁，會前功盡棄。我哋面對唔順嘅一切境界，首先要深信因果。別人點樣傷害我，講明我前生點樣傷害過別人。認賬認命，如果唔相信因果，就等於以前借咗人哋嘅錢，而家賴賬唔想還咯。有啲人唔信因果，以為冇睇見就等於冇，咁就係你自己嘅見解。迎面而嚟嘅都係你命運中有嘅，避係避唔到嘅，只有隨緣先至能夠了業。一、怨天尤人，就是在造業。同一個點樣嘅人過一輩子，就係你前生業因感召嘅。對你好嘅係你前生亦都對佢好過，對你唔好嘅一定係你前生亦都對佢唔好。呢個係冇分別嘅，都係報因、報怨、還債、討債呢4種緣，兒女亦包括在內。有啲人大半生過去啦，仲喺度後悔，點解我會揾到呢啲人做老伴呢？點解我咁倒霉㗎？咁樣嘅念頭純粹係造業，呢個就係妄想，違背因果嘅胡思亂想。不如老實隨緣，深信因果，發菩提心，一心念佛，俾眾生回向，慢慢咁就能夠改變現實，改變命運。2、知足常樂，就是安心法。知足常樂，對於錢賺多賺少都係命中有嘅，賺多花多，少賺少花，絕不攀比，不攀緣。人家賺錢多，我唔會妒忌；賺錢少嘅我，亦唔會睇唔起人。咁樣心裏邊就自在啦。邊個嘅福報大，我都唔妒忌。我哋係了脫生死嘅，求究竟解脫嘅，唔係俾福報嘅。就係有幾大嘅福報，亦分享俾眾生，絕不自己享用。對於夫妻，如果係逆我嘅，我知足。你想比罵我嘅還好，罵我嘅比打我嘅還好，打我嘅比不過日子還好，不過日子嘅比不要我嘅還好。至少俾我一個老伴，遇到不要我嘅也好，令我學習獨立，幫助我學會堅強，所以講點樣都好。3、種什麼因得什麼果，生氣嘅因得病嘅果，經常生氣嘅人身體就會得病。借錢嘅因還錢嘅果，罵人嘅因挨打嘅果，善因善果，惡因惡果。我哋學佛必須要深信因果，從種因上下功夫，處處即恭敬別人嘅因，得受尊敬嘅果，即健康嘅因；得健康嘅果，即財布施嘅因；得發財嘅果，即發布施嘅因；得聰明智慧嘅果，即孝敬老人嘅因；得長壽嘅果，即成佛嘅因；得成佛嘅果，想得乜嘢果，就積乜嘢嘅因。4、學佛不能太着急。着急就係分別心嘅表現，不能深信因果。有啲人做事着急，爭住要快啲完成，去拜佛誦經。仲有啲人今天念佛，明天就想病好，呢個月念佛，下個月就想得到好處。呢啲嘅想法就係違背因果嘅妄想。冰封3尺，非一日之寒。多少劫以來，我哋做咗咁多嘅業障。身體唔好，一下子就想病好；命運唔好嘅，一下子就想轉變，可能嗎？任何事情嘅成功，都必須遵循一個規律，就係公道自然成。因果一定要深信不疑嘅，咁樣唔單止對自己有好處，對周圍嘅人亦都有大益處。做一個心裏有光嘅人，有時候睇到某啲字，會覺得，點解會貼近自己心裏邊嘅感覺呢？最近睇到呢一番說話，希望別人好，
別人不一定會好，但你一定會越來越好，因為你心裏裝着美好。見不得別人好，別人不會怎樣，但你一定會不好，因為你心裏藏着苦。讀完之後，真心有啲戚然。我哋身邊一定會遇到呢種人，明明日子過得還可以，總係喺度在意別人係唔係比自己更好呢？時間耐啦，自己反而活得唔開心。但係嗰啲打從喺心底裏祝福別人，真心為別人高興嘅人，反而總係俾好事眷顧，又或者唔係立刻有咩大回報，但係你會發現你嘅心越嚟越柔軟，講話越嚟越溫和，睇事情嘅角度亦會慢慢咁變得唔一樣。呢個係一種從內而外嘅富足感。有時候我哋做好事說好話，唔係為咗邊個，而係為咗自己能夠睡得安穩，笑得真誠。當你嘅內心裝住善意，世界亦會慢慢咁用善意回應你。你對住世界微笑，世界亦會對住你微笑。唔係因為你命好，而係你心裏邊一直有光。願你我都能夠做一個心裏有光嘅人。喺呢個時候，有點冷嘅世界裏邊，默默將善良當成日常，活出自己最溫暖嘅樣子。